只係個 day trade， 我就交易咗呢隻6969。當日中國嘅煙草行業股票好強，港股喺呢個行業得幾隻選擇，一係6969，如果唔係就336同埋3318。但係後尾嗰兩隻個成交量唔高，個 tick size 又闊，所以唔適宜 day trade。呢個交易背後嘅原理，即係點解我選擇咗炒煙草行業嘅股票，點解揀隻6969，呢度就唔詳細解釋啦。因為呢個例子嘅重點係 show 俾大家睇，我當日操作緊嘅交易嗰時係見到乜嘢令到我覺得隻股票有問題，然後提早離場，令到我避咗一個本來會輸錢嘅交易。呢個 example 我想帶出嘅重點係，身為一個交易員，我哋可以點樣 feel 個市場。首先解釋下面前望緊咩先，由左手邊開始講。左手邊依三個 chart 咧就係啲 intraday chart 嚟嘅，最高嗰個係6969，跟住就336，第三個就係3318。左下角係恒生科技指數期貨嘅走勢，然後去到右手邊咧，右上角就係336嘅 market depth， 中間就係6969嘅 market depth， 即係佢嘅 level 2。然後喺個 level 2嘅數據隔離咧，就係個 times and sales， 即係佢嘅成交啊，幾多股同埋咩價錢。我所講嘅 tape 咧就係依啲啦，呢個 time and sales 就係個 tape。人哋講嘅 tape action 咧就 refer 緊 to 依樣嘢。然後喺佢背後咧，佢遮住咗嘅就係啲重要指數嘅 intraday 走勢，例如恒生指數、啲貨幣、商品、美國嘅期貨。但係因為我錄呢個 video 咧，只可以錄一個 screen， 所以我就所有嘢擠埋晒一齊。平時我會分開咁睇嘅。然後去到下面咧就有個 IB 嗰個 trading workstation， 我落盤同埋個 position 就可以喺呢度睇到。解釋完就可以開始啦。Raise your ticket， 我準備買隻股票啦。本身諗住買5萬股嘅，就睇緊17個1。但係嗰個 offer 咧其實唔厚得3000股嘅啫，所以我將個 bid 減細，由5萬降到2萬，然後就掃咗市場嘅 offer 嗰3000股1毫子啦。跟住就睇下嗰個股票有咩反應。如果隻股票係強嘅話咧，即係市場有第二啲買家一齊喺度爭緊貨。當我掃咗 offer 之後，我 expect 見到咩呢？就係佢哋爭住搶跟住嗰啲 offer，例如17個1毫2、17個1毫4等等。咁我掃完之後，的確有呢個反應嘅，個 offer 係俾人掃咗，然後 best offer 去到17個2毫4。但係過咗好短嘅時間，啲 offers 又 reload 啦。例如而家咧見到17個1毫4有成12萬股嘅，咁呢度就開始 feel 到有啲怪啦。因為本身17個1個 offer 得3000股，我掃咗之後，然後 bid 17個1，因為我買2萬股，而個 offer 得3000啊嘛，咁我就剩咗17000股係17個1。我做咗呢樣嘢之後，第一個反應呢，隻股票係 OK 嘅，跟住有買家掃咗17個1毫2、17個1毫4等等，但係好快個賣家又出翻去個市場度啦，擠翻啲股票喺17個1毫4。甚至佢而家係有擠喺17個1毫2，同埋有隊1708添。咁代表本身嗰3000股17個1咧，就肯定唔係個 full size 嚟噶啦。佢有多啲股票等住沽嘅，佢只係唔想 show hand 俾人知道佢有幾多股想沽。然後當我掃咗11個1，有第二啲人買埋1毫2、1毫4。個賣家見到有買家出嚟呢，佢就 offer 多啲貨，繼續散佢啲股啦。呢個盤路呢係差嘅，所以我呢就即時整翻條 sell 飛出嚟，唔再買啦。睇下有冇機會平手咁走。同時而家17蚊呢有個大嘅 bid 喺度，睇落去好似好強，但係個賣家個 size 應該唔細，佢有可能會懟咗呢個 bid 去。因為個沽家有好多貨想散啊嘛，咁而家17蚊又逼咁大，可以幫佢放到成10幾萬股。所以另一個原因，我整定條 sell 飛出嚟呢，就係如果隻股票真係唔掂，去到差唔多17蚊呢，我就唔理啦，要 cut 咗呢個 position 去。而家睇定啲先，因為啲 bid 咧都厚嘅，而家06咧有成6萬股，有啲 offers 係薄嘅。如果淨係睇個 level 2而唔睇個 tape action 嘅話，照咁睇呢，
buyers 就強啲，但係加埋如果睇埋個 tape action 就有另一個故事啦。喺呢段時間我就留意緊個 time and sales 嗰個 tape，佢 transaction 係咩價？去 uptick 做啊，定係 downtick？買家多啊，定係沽家多？17個1毫8咧，突然之間有個大個 offer 12萬股，個沽家終於 show hand 啦，咁我唔理啦，就低少少17個1毫4，借沽翻嗰2萬股出去先。隻股票走勢有啲問題，跟住留意17個1毫8個 offer， 本來有12萬股嘅，跟住佢鋪咗剩翻2萬幾，即係個 offer reduce 咗10萬股。點解呢？可能個 seller 唔想俾人見到佢有咁多股票啦，驚嚇到人哋，令到隻股票跌，所以就 reduce 咗個 size。我而家仲係 best offer 排咗喺17個1毫4，但係過咗咁耐呢，仲未有人 lift 我個 offer 嘅，即係仲未有買家喺個市場度掃我個 offer。喺呢段時間，如果你留意後面嗰度呢，其實有恒生指數個 index 嘅走勢嘅，個大市係升緊冇跌嘅，所以呢隻股票弱同個市場冇關，令到我更加清楚呢隻股票背後有個大嘅沽家。同時我會睇住同行股票嘅走勢，即係左邊下邊嗰兩個圖336同埋3318佢嘅同行股票。等咗1毫4咁耐都冇人掃我呢，就我擠低一格啦，去到1毫2，暫時沽咗4000股，然後就剩翻萬能股喺17個1毫2。再睇下有冇人掃啦。我喺個市場度排第一，有任何買家呢，就要首先買我嘅股票先。OK， 終於俾人掃咗啦，咁我就沽咗個2萬股喺1毫2。喺呢段時間，如果你有睇住個 level 2加埋個 tape action 嘅話，你係會 feel 到呢隻股票係弱。雖然個 bid 好厚，但係嗰個市場度呢，有啲大嘅 sellers 喺度匿埋咁沽，然後啲 buyers 呢，其實又唔係掃緊啲 offers 嘅，佢哋好 passive 咁樣擺咗啲 bid 喺17蚊。點解我哋知道呢？因為我擠咗嗰2萬股，2萬股對隻股票唔係好多，我擠咗喺 best offer 都要用咁多時間先至賣到出嚟。呢個就係交易員所謂 test the market。用一個細嘅 position，我嚟試下隻股票個 feel 係點樣。如果啱 feel 嘅話，隻股票真係強啦。點為之強呢？即係如果你想買嘅話，你買唔到，呢啲就係強啦。想沽嘅話，好快有人掃你。如果佢係有呢個 characteristic 去強嘅話，咁我買完2萬股嗰個 test position，跟住再買咯。呢個係大戶會用嘅策略，我嚟試個市場。因為大戶佢哋要買嘅 size 係好大噶嘛，所以花少少錢出嚟，我嚟 test 下 feel 下隻股票，對佢總數嚟講呢，只係佔好少嘅啫。但係如果係散戶嘅話，個 size 太細呢，咁就唔好再嘥太多我嚟試個市場啦。因為港股個 stamp duty 啊，個 transaction fee 都唔平，美股就冇所謂啊，美股你可以出1股都得，港股有 odd lot 又成。咁如果唔想花錢我嚟試個市場呢，你就要睇住個 level 2 market data 加埋個 time and sales 兩樣一齊睇。如果淨係睇 level 2呢，淨係睇 bid 同 offer 邊後呢，咁有時係會俾到個誤覺你嘅。因為如果真係有大盤要沽嘅話，我都會收埋咁沽啦，我唔會放晒喺個 offer 度俾你睇噶嘛。所以睇住個 level 2，睇下啲 bid 同 offer 喺邊，個 spread 爭幾遠。然後同時留意住個 time and sales， 啲股票喺邊度成交，係 uptick 定係 downtick， 邊嘅 volume 多，即係 uptick 嗰時個成交高啲啊，定係 downtick 嗰時成交高啲呢？市場裏面有好多 algos， 佢哋 over the day 咁樣買股票，可能係 view up benchmark 或者 volume in line。咁究竟 buy algos 多啲定係 sell 嗰邊多啲呢？呢度話到俾你聽，隻股票邊邊強啲啦？嗰日點樣睇呢？例如有人做咗啲成交出嚟之後，咁兩邊啲 algos 就跟住搶住要做翻啲 transaction， 我嚟 follow 個 volume 啦。buy 嗰啲 algo 就會掃股票啦。咁 uptick 嗰邊，你睇下嗰個成交會係幾多股，然後再 compare downtick 嗰個成交有幾多股。通常 algo 同人嘅分別呢，就係 algos 嘅成交嗰個 quantity 會好細。
例如1000股啊、2000股啊、一手兩手咁樣。如果人嘅 trader 落盤咧，唔會打到咁細嘅數目字，一定做翻啲大啲嘅數目嘅。如果唔係打到手指都軟晒，都未做完個盤。如果人做 trader 嘅話，你至少1萬股、2萬股咁 trade 啦。如果唔係10萬股添。所以如果你見到啲成交係一兩千咁樣，咁你留意住1000係邊邊，係 sell 嗰邊啦，定 buy 嗰邊啦；2000係邊邊，5000係邊邊，咁你就估到嗰一日呢隻股票背後咧，啲 algo 嚟講係 buyer 嗰邊強啲定 seller 強啲啦。然後當你留意到隻股票個盤路咧有啲鬼鼠嘅行動，例如呢一隻個 seller 好明顯係匿埋緊嘅，佢有好多貨㗎。你見到而家嗰個1毫子 offer 咧又出翻10萬股咯。一早買嗰時得嗰幾千股，嗱而家又擠翻又減翻啦，剩翻幾千股喺個1毫子嗰度，佢狂匿埋佢個 sell 盤啊！做交易嘅 algo 唔識咁做得咁樣嘅行為咧，就係人嚟噶啦。咁你諗下，一間證券行佢有幾多個 trader 可以人手落盤啊？有限㗎嘛，一間行咪最多2-3個 trader，咁每人睇幾個盤，所以如果係人手交易得嘅盤咧，佢嘅 size 一定係大噶啦，一定係啲重要嘅 order 嚟嘅。而佢做得咁鬼鼠咧，好高機會佢有大把貨等住要沽，所以我見到呢個徵象咧就走佬先啦。跟住我跳一跳，由10:14跳到而家11:42，差唔多 lunch 之前啦。隻股票由17.1跌到而家去到16.5毫8。喺呢段時間個大市咧係冇跌，反而係升嘅添。嗱，拉翻到下邊睇下，恒生指數咧係由低位去到而家係調轉反升0.3%。第二啲 risk asset， 例如美國嘅期貨啦，標普500指數而家升緊0.5%，Nasdaq 係升緊0.7%，仲有 Bitcoin 啊、以太幣嗰啲咧係升咗1-2%，所以個市場嘅環境係好嘅。呢隻股票跌唔係因為個市場，係因為佢背後有好多 sellers。我哋睇下而家個 offer 16.6咧係有12萬股，啲 bid 自己哇懟埋添。offer 8萬股，懟得好犀利啊！第一個 offer 係 China Innovation Market， 即係北水。喺 bid side 嗰邊，你又見到係 China Investment Info， 即係又係北水。所以當我哋見到北水嗰時咧，唔一定，我哋唔可以即時跳到去個 conclusion， 就係股票一定會升或者一定會跌，因為北水呢兩個 broker 啦，一個係 China Investment Info，number 6996，另外一個係 China Info 乜嘢，佢哋係 accumulate 晒所有上面落香港嘅盤嘅。即係佢代表好多唔同嘅投資者，可以代表一個有錢嘅散戶啦，可以代表上面一個基金啦，可以代表另一個基金啦。所以唔一定見到北水買或者沽一隻股票咧，就跳到去 conclusion 呢隻股票一定會升或者跌啦。要仔細啲留意多一陣，留意下呢個北水，你睇下佢嗰個 transaction。我哋估佢係嚟自一個 investor 啊，定係好多唔同嘅 investor 咧 ？Fast forward 咁睇啦，如果唔係睇到聽朝未睇完啊，呢度5倍速度，留意下啲 level 2啦，同埋個 time and sales， 睇下有冇 feel 到嗰隻股票嘅走勢。咁佢跟住係繼續弱嘅，而家16.7啦，跟住睇下佢幾 aggressive 咁樣對啲 bid 啊。嗱，對咗6毫2，頭先 cross 咗4個 spread 喺度對，然後再對5毫8，所以 seller 係越嚟越 aggressive。因為去到呢個位咧，其實大家都見到個市場有個大嘅 seller 噶啦。有咩理由個大市喺度升，連同行嘅股票336同埋3318都唔係話跌咁多？而呢隻6969由高位至到呢度係跌咗1蚊，1蚊有成5%。佢呢段時間跌咗5%，去到呢個時候，大家都應該知道佢背後今日一定有個大嘅 seller 啦。所以佢都唔忍啊，
佢見到有啲厚嘅 bits 咧，有 volume，佢就懟啦。而家16.5有10萬股啦，睇下佢會唔會懟埋佢啦。呢度對佢嚟講會好 juicy，可以散好多貨出去。嗱，懟到5毫2啦。然後有啲 buyer 出翻嚟，同時可能 seller 忍手，睇下會唔會有多啲 buyer 出嚟先至做決定。OK， 呢度啲 struggle 啦，buyer 就掃嗰啲貨，跟住 seller pull 個 offer， 嘗試俾隻股票反彈，然後先至再沽。咁佢 pull 晒 offer 啦，所以而家個 offer 咧去到6毫幾嘅。去到 lunch 嗰時咧，佢就收咗喺16.5，即係再跌多少少添。你見到我個交易咧，就係喺個藍色同埋紅色箭嘴嗰度。我買咗冇幾耐，覺得唔妥，咁就沽咗啦，輸咗900幾蚊，令到我避咗一劫。因為我喺17.1毫2沽完之後咧，佢跌到16.5嘅。咁當然我都會用個 stop loss 啦，所以我唔會輸咁多嘅。但係個 point 就係，如果你留意住個 tape action 嗰個盤路嘅話咧，你有可能當你做 day trade 嗰時，幫你提早離開一啲會輸錢嘅交易。調轉喺另外一邊咧，又可能會幫你揾到一啲賺錢嘅機會。最後隻股票成個走勢就係咁樣啦，最低位跌到落16.4，然後就反彈，然後收市咧就喺16.6左右。OK，recap 一下呢個 example 想教嘅嘢。第一就係可以嘗試用啲細嘅 order 我嚟試下個市場 feel 下隻股票。如果個 test order 係太細嘅話咧，咁就 feel 唔到嘅。如果我想交易騰訊，然後我用一手我嚟試下呢隻股票嘅走勢 feel 下去，咁係冇意思嘅，因為騰訊嘅流動量太高啦。我一手咧係咩都 feel 唔到嘅，所以就要 depends on 你個本有幾大啦。當我係機構投資者嗰時，我啲盤就好大嘅，所以我可以擠幾萬蚊美金啊，甚至10幾萬美金，我嚟試下嗰隻股票嘅走勢。咁而家變咗散戶咧，就唔可以咁做啦。但喺咩情況仲 work 嘅呢？就係啲流動量比較低啲嘅股票。最重要嘅係你個 test size 對去市場上流動量嘅比例。如果係非常之低嘅話，咁就 feel 唔到啦。如果非常之高嘅話，咁就會直接影響到啦。咁我哋就會嘗試揾一個中間位。嗰個中間位大概係幾多呢？就大概係當隻股票唔係 trade 得咁密嗰時，佢嗰個 best bid 或者 best offer 個 size。喺呢個 case 我就用咗2萬股，因為喺嗰段時間個 offer 係轉緊啦，由幾千股去到幾萬股。當我做呢個 test trade 嗰時咧，我就特登掃晒個 offer， 然後再剩翻啲喺個 bid 嗰度變成 best bid， 我嚟睇佢個反應。Let's say 隻股票佢嗰時有1萬股喺個 offer 度嘅，我淨係買咗1000股，咁係冇意思，因為根本完全影響唔到佢。嚇唔到啲 buyers 出嚟買多啲股票，又唔會影響到個 sellers 嘅諗法，所以就要 balance 翻呢兩樣嘢。第二樣嘢，呢個 example 想帶出嘅咧，就係要留意，除咗要留意 level 2個 market depth 之外，要留意埋嗰個 time and sales 啦，即係個 tape 啦。我嚟睇下有冇啲鬼鼠嘢喺背後，即係冇啲大盤咧，喺度匿埋咁樣買緊或者沽緊。呢個對 day trade 係非常之重要。甚至 swing trade 咧，如果諗住揸幾日嗰啲咧都重要。例如，尤其是如果一隻股票 break out 咗之後，跟住你見到啲鬼鼠嘢，即係隻股票 break out 咗啦，好多散戶衝入嚟，唔止散戶嘅，好多人衝入嚟買，但係升極咧都唔係好升咁樣嘅，即係明明個 offers 好薄，但係隻股票又唔升，點解咧？因為有啲 John 或者有啲大嘅 holders 喺度沽緊貨。咁呢啲就可以留意下。咁如果你係一個初學者嘅話，我就唔會 recommend 你睇完呢啲嘢之後就改變個交易策略，因為一開始你可能唔係好識睇呢啲盤路，而見到之後呢，以為自己見到啲嘢，跟住就搞到你改變咗個交易策略，冇跟翻之前講過嘅 stop loss 啊或者 target 啊。然後好多嘢咧就變咗係 gut feel，
所以如果係初學嘅話，就可能 mark 低你嘅 observation，然後就 follow 個 original 嘅 plan，然後最尾先 analyse 翻你個 observation 係咪啱嘅咧？係咪真係俾你捉到個市場度有個大嘅 seller，然後就 break out 股票最尾係失敗嘅，然後從呢度就學習。Otherwise，你個交易有太多 discretion 嘅話，即係太多自己做嘅決定嘅話咧，咁就變咗冇咁 systematic，變咗靠 gut feel 多啲啦。OK，今個 example 主要講呢兩樣嘢。